好啦，完全估唔到對手嘅任何動作，因為呢個牆本身又唔係以前有用開嘅牆、建開嘅牆啦。佢哋成二嚟好多牆同埋草啊！我完全估唔到佢邊一下會擰頭咯。即係呢啲每次我打嗰一下，佢就突然間轉咗方向。次次我得係撳攻擊嗰一下，佢先轉。我唔撳攻擊，佢唔轉喎。都唔知我子彈飛得嚇？一撳咗個分身就入咗波，完全理解唔到。點解每一下都可以同我講避開到㗎？點解佢係唔會俾人打中到㗎？我真係搞唔掂魔華送 BB 咯！每次魔華送 BB 我都係一啲頭緒都冇。點解佢又可以貼到過嚟㗎？佢真係連我射波射俾佢都可以迴避到嘅。呢卡都係每一下普攻佢都可以掉咗頭。點玩啊？每一下普攻佢都掉頭啊！哦，每一下普攻佢都掉頭啊！一下都打唔到人啊！魔華蘇突然間急退返係咩事啊？點解又會俾佢咁樣衝咗落嚟啊？不過冇得點都要講嗰個布啊，唔係我哋個拳王有啲勁 MP 冇，佢救咗好多下，不得不説有好多下都係佢有 MP 冇救住先。我真係掂唔到人啦！無論係布定魔華所完全掂唔到咯。呢個掂到啦嘛？黐線點打啊！成場都掂唔到人。